好啦，咁啊整好晒之後，哇，真係乾淨企理喎，而家咁樣 OK 喎。解碼前級連耳框，跟住後級 mono block， 搞掂。今日同大家實試咧嚟自 Leo Prime 嘅中價音響產品啦。佢哋由解碼去到擴音機咧都有自家技術，亦都有自家嘅設計堅持啊。做解碼有自家嘅運算模式，亦都係自己設計 D 類擴音機，唔係買份套件擺入去就當自己嘢。仲有佢哋今時今日嘅售價咧，依然係非常合理，保持住高性價比嘅特性啊。換住其他一啲有10幾20年嘅廠咧，一早已經出啲 high end 價位嘅產品同你分身家。睇完呢條片之後咧，你就會明白佢同其他近年聲稱好抵玩、好高性價比嘅音響牌子比較，有啲乜嘢好難取代嘅個人之處呢？Hello， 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國人，歡迎嚟到 FIFA3.com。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呢，就係 Leo Prime 最新推出嘅 STA 全套西裝。正式介紹之前提提大家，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影音器材產品測試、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呢，記得免費訂閱我哋 FIFA3.com 嘅 YouTube Channel， 記得撳埋頻道隔離個鐘仔，有新片呢，你先會收到通知嘅。呢個箱呢，就係外箱入邊個內箱嘅有個內箱，咁就好明顯係新貨啦，即係要煲啦。我想講咧，第3個箱先至係真正嘅箱啊！一送到嚟香港，原裝入邊已經係英式電線嚟嘅喎，佢都係1個 U 嘅高度，但係唔係1個 U 嘅闊度，好細部喎。因為有後級，就自不然要有呢個解碼連前級啦。AMG DAC 說明書，全金屬做嘅遙控器嚟嘅，樣樣都好，係撳掣嗰陣時有少少聲。AMG HPA， 但係呢個係 headphone M 嚟嘅啫 ，full balance OK 喎，係咁意搞搞佢，唔好嘥。我諗代理應該想試下 mono 嘅威力，又推下呢啲喇叭。Magical 咧係受得 Class D 嘅，咁所以應該都可以咁做。咁啊4部嘅咯。咁我哋睇睇機背，哇！由部解碼開始睇睇啊 ！IC 電源插有開關掣，電壓器機底嗰度校，記得要校啊，有分電壓㗎。跟住右邊有大量嘅數碼輸入，包括同軸 Toslink 光纖數碼輸入、USB 輸入同埋 HDMI 端子嘅 I2S 輸入啊，最高規格係呢一個㗎啦。仲有一組立體聲單端模擬輸入，立體聲模擬輸出，平衡單端各一組啊。跟住咧就係嚟到耳框連前級啦，一樣 IC 電源插開關掣啦，然之後呢度就會有4組立體聲模擬輸入，其中一組係平衡嘅，跟住就係模擬立體聲輸出，咁都係平衡單端各一組啦，然之後就嚟到後級啦，咁兩部一樣嘅啫，我是但講一部啦，又係 IC 電源插開關掣，立體聲單端同埋平衡輸入各一組，究竟用單端定係平衡呢？你可以喺度拍掣嘅，呢度說明書特別講到明，只可以得一組輸入接線嘅啫。然之後就會有一組中型嘅喇叭線接線柱啊，用叉可能逼少少啦，用焦會穩陣啲。咁你見到紅色嗰個咧就係調節模式，拍咗之後咧信號輸入就淨係插右邊得啦，然之後喇叭線咧就淨係插上邊嗰兩組，左邊係正，右邊係負。機背講到呢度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部機咧4部啊，咁啊都用咗2個機位，冇乜地方擺部機，但係又想玩齊咁多機嘅話咧，呢個咧係一個廠方跟嚟原裝嘅機架嚟嘅。咁啊做工咧，我覺得都相當之唔錯，成隻鋁合金做嘅。代理好似同廠方爭取到，就如果你買齊一套嘅話咧，咁呢個機架係好似係好平就可以買到，定係送埋俾你？詳情就要問代理啦。一層啊，佢係有粒螺絲索一索嘅，最低嗰層咧就可以落釘腳，咁所以咧一層又用得，冧上去又得啊，用呢個膠墊承起嘅，咁有啲位咧就可以自己移動，有刻度嘅，即係其實3隻腳嘅機架咧有一個問題啊嘛，就係佢會唔會頂住後面啲線啊？機後面啲線，好快就知噶啦。嗱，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喂，好老實，幾靚 OK 喎，我自己覺得 OK 靚喎，同埋其實你睇下。佢下邊呢度仲有位㗎，仲要擺個唔知咩 server 啊、one core 啊、CD transport 啊都得，不過佢就唔係擺落個架上面，幾好嘅雕嚟嘅。
咁多部機咧唔講咁詳細啦，淨係講重點。今次實試嘅 AMG 系列咧係中間價位啊，今次實試嘅就係當中3部啊。先講解碼年前級 AMG DAC， 解碼核心咧係 Sabrent ESS 嘅 ES9038 Q2M 2粒，再加埋用 Vishay 專業級嘅 MELF 電阻同埋 Muses 嘅8820 DAC4 電路啊。大家都見到佢有個環牛供電啦，算係相當之唔錯噶啦。除咗解碼之外，佢有前級功能嘅電壓放大咧，全部用全分立元件，線路設計零負回輸，音量控制咧就用 Muses 嘅72320，規格咧支援 PCM 384 kHz 同埋 DSD 256嘅立體聲模擬單端輸出，持續輸出增益係2W，平衡輸出咧就係4W，高增益咧就係加大2倍。尺寸咧就如圖所示，重量係4公斤啦。跟住講講以礦年前級 AMG HPA。由呢一部機開始咧，就要講講廠方一個非常之重點嘅設計，就係佢嘅輸入阻抗設喺1 MΩ，有咩好處呢？首先係有利電壓傳輸，減少信號損失，亦都降低對信源嘅負載，避免咗阻抗不匹配引起嘅頻率響應問題添。特別係某啲輸出阻抗比較高嘅信源呢，同佢係好啱夾嘅。放大電路咧都係用無負回輸嘅 A 類放大模組，全平衡放大啦。音量控制咧都係用翻 Muses 72320，但係用2組嚟到去做100級音量，所以係靚啲嘅。輸入阻抗咧，無論係平衡定係單端，都係1 MΩ。以礦輸出尺寸同埋重量咧就如圖所示啦。壓軸出場呢，就係立體聲後級 AMG STA SE， 本身係立體聲設計，但亦都完美支援橋接成為單聲道後級嘅，都係用1 MΩ 嘅輸入阻抗啦。放大線路咧就結合咗單端無負回輸嘅 A 類放大模組，同埋雙重回輸嘅 D 類放大電路啊。另外大家都見到佢係 SE Special Edition 啦，有唔少嘅技術提升咗嘅，包括 D 類電路嘅 MOSFET 工作溫度咧降低 30%，D 類嘅運作頻率咧提升去到750 kHz 嘅，亦都用誤差低至1/1000嘅電阻。咁有隻環牛供電啦，成個電流路徑咧係用低阻抗布線，瞬間供應電流咧係原版 AMG STA 嘅 1.5 倍啊，所以好力咗就係咁解啦。另外入邊亦都用咗新開發嘅 AC 電源供應同埋開關供電嘅電源模組，降低電源噪聲。佢橋接成為單聲道模式嗰陣時咧，係用咗廠方名為 Single End Direct Inject Bridge Technology， 令到力水大咗之餘咧，聲音唔會變得生硬啊。咁睇睇功率啦，立體聲模式8音嗰陣時咧係130瓦。但去到單聲道模式嗰陣時咧，8音負載嗰陣時係300瓦啦。咁尺寸咧就如圖所示，重量咧係4.5公斤，最重係佢噶啦。咁睇睇部機有啲咩設定啦，咁好簡單嘅啫，解碼。撳實就開關掣，扭咧就係轉信源，右邊個掣扭就係音量啦，撳咧就係靜音。呢度有2個撥杆，左邊個咧就係增益，右邊嗰個咧就係 fix output。拍上去咧就係開到最大聲，拉 out。如果你當佢係前級咁用嘅話咧，咁你就要拍落去下邊啦。拍落下邊咧音量即係先有用嘅啫。好啦，咁輪到呢個前級連以礦，撳實個音量掣就開關，扭音量掣就係扭音量咯。跟住3組耳機輸出，一組咧就係4片 XLR 嘅平衡輸出，另外係4.4 TRRS 嘅平衡輸出，同埋6.35mm TRS Single End 單端輸出啊。跟住後級冇嘢搞噶啦，開關就係一個，就係咁簡單。咁啊，而家溫咧就稍高啦，26.8度啦。最頂嗰部就係解碼，第2部咧就係以礦，最底嗰2部係後級啊。咁我想講咧就係，其實而家較熱嘅咧係以礦，機頂只係35.6度嘅啫。簡單啲嚟講，即係唔熱啦。但係最誇張咧，就係你見到2部後級啊，你睇下2部後級真係一啲都唔熱喎，34咯嚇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點解個架可以咁擺咧？就係因為後級嘅效能好高，所以佢唔會點樣發熱啊，咁就可以擺下邊都冇問題啦。好，咁而家錄音啦，咁錄呢個 New Prime 嘅 AMG 4神合體啊，單聲道後級啊，其實係立體聲後級，不過橋接咗變成單聲道後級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要推嘅喇叭就係 Magical A3。Roon Core 咧好簡單 ，Rocna Wavelight Server。New Prime 嘅解碼咧，佢係有 I2S 輸入嘅，咁所以今次咧我就係用 I2S 嚟到做呢個數碼傳送嘅。另外順帶一提啦 ，Rocna 嘅 Wavelight Server 咧，佢 HDMI I2S 咧係可以喺 App 嗰度自己調節偏下曬嘅。好，咁我哋開波啦。There is a rose in Spanish Harlem.I will sing your blues. 咁
分開佢講啦。咁首先咧就我想講解碼、高分析力。好細微嘅你都聽得到嘅，即係嗰種咁嘅設計啦。個音色平衡度嚟講咧就比較中性通聲啲。咁其實呢個亦都係佢品牌校聲嘅特性，咁多年都係一樣噶啦。咁多組輸入咧個音質都係平均嘅，但係 HDMI I2S 嘅輸入咧的確係比較出色啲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有一組 source 係有 I2S 嘅輸出，而個 Pinna size 係啱用嘅話咧，咁其實呢一部解碼嘅潛能就會再進一步發揮啦。我而家聽我就覺得佢非常之好聲，佢個大增益咧頗大嘅，而正常增益嘅聲音咧就優勢好多，所以如非必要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唔好用高增益啦。輪到耳擴連前級啦，我手上唔係好多耳機啦，我就即係用翻 6.35mm Single End 嘅線嚟到去聽翻我嗰兩副耳機。咁首先個耳擴嘅力水咧就夠，但係佢唔係神經質地大啊，幾通透嘅，幾寬鬆幾寬容嘅。咁後級係立體聲後級嘅話咧，其實佢係 OK 嘅。首先係搭配一啲比較易退嘅喇叭啦，同埋要搭配一啲係適合 Class D M 聲底嘅喇叭。但係即使例如 Magical 咁，佢雖然係都係夾配到 Class D-M 啦，但係佢都係需要一個比較大嘅推動力先至可以將個潛能發揮到。畢竟佢都係個3路4單元密封箱4âm嘅喇叭，調接咗之後咧，嗰個控制力啦、吞吐啦，輕鬆自如咗好多。咁你亦都覺得咧，佢推到嗰個呢個喇叭啦，咁亦都推得 OK 好嘅嚇，唔會話調接咗之後就會啲嘢大嚿咗、粗咗，唔係一種死谷出嚟嘅力啦，而係一種真係提升咗嘅力咯。好啦，咁啊都讚咗佢好多啦。咁佢有啲咩不足嘅地方咧？設計上好細微嘅嘢，即係例如話解碼佢嘅顯示咧就冇辦法長期顯示取樣頻率啦。我又唔會用佢嘅音量喎，成日都俾我睇到佢99咁，好似做乜咧咁。有一樣嘢其實我都唔知係咪不足啦。佢哋對線材非常十分之敏感。其實如果你即係信 fuse 嘅話咧，你換得 fuse 佢嘅聲音嘅改變都會幾大。咁另外呢個機架，我想最後講少少啦。三腳機架咧。除非你用一啲個頭唔好咁大、條線遠身啲嘅 RCA 線，如果唔係有機會會撞到。咁但係用 balance 線咧就冇問題啦，佢已經避開晒啦。好老實，冇見 New Prime 幾年啦，睇住佢成熟，睇住佢進步。而家呢一代 AMG 系列嘅機咧，中性、通清、乾淨、分析力高、聲長廣闊、高性價比、推力強勁。唯一咧就係清過清水，所以樂趣喺邊咧就係你要揀一啲你啱聽嘅線材撈落去。我覺得呢一套機雖然個 size 都唔係好大，但係功能係非常之多之餘咧，可以俾你玩嘅嘢其實係好多嘅。夾得啱嘅話咧，佢出嚟嘅聲音係絕對可以做到刀仔鋸大樹。好啦，實時嚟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記得喺本片說明欄裏面睇得埋幾多錢，同埋咧就約呢個 CES Workshop 預約翻一個試聽。最近我哋都試咗好多唔同類型音響器材啊，咁呢個啱啱睇咧，啱睇可以睇埋佢嘅。咁條影片到呢度為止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